嗱，對好多人嚟講呢，雪櫃就已經嚟到尾聲啦喎。不過呢，從另外一個角度睇呢，其實呢個時候呢，先至最佳時機呢，準備下一個新雪櫃喎。好似今日咁樣呢，剛好就有個 demo day，咁呢就可以試到好多呢下一個雪櫃啊新出嘅一啲 gear 噶喎。咁下一個雪櫃我最有興趣試嘅，當然就係呢個 face 嘅 binding 啦。今次有擺 booth 嘅 face binding 呢，主要就係呢個32啦、Rome 啦同埋 Battalion 嘅。因為 Rome 呢就好搶手啊！我去到嗰陣時呢，佢話要我等大半個鐘呢先至有得試，咁我就過咗去對面呢，就試咗呢個32先。喺 face binding 嚟講呢，32同埋 Jones 呢應該就會係比較平價少少嘅。佢就話呢，嚟緊嗰個售價大概呢就係375至到399加幣之間。Okay. Yeah. So it's not really a rear entry. It's like a step in. It's a mix, yeah. It's still a two-strap binding. I see. And then to get out, Yeah. Okay. we'll make one of those top too. 大家見到咧，黑色嗰個就係最平嘅，其他嗰啲五顏六色嗰啲咧就係貴少少399噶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後邊呢個黑色呢個旋鈕掣咧，就係愛嚟校呢個 high back 嘅 forward lean 嘅，有3格俾你揀嘅。另外咧，前面嗰個 toe strap 咧都係可以較前較後嘅喎。傳統嘅 binding 咧有一個唔好處咧，就係嗰啲 strap 咧除咗之後咧條條揈，好多時咧你想入嘅時候就會踩住佢，咁啊好麻煩嘅。而家呢個設計咧就係嗰條 strap 咧係唔會甩開嘅，咁啊有嘢扣住嘅，咁啊應該方便好多啦。嗱，我第一次用咧已經覺得咧，其實佢相比起 Step-on 又好 Supermatic 又好咧，嗰個適應期同埋學習期咧係短好多，同埋個設計咧就冇一啲齒輪啊或者機械嘅部分啦，我估計咧就應該襟用嘅。由於網友咧都好關注嗰啲 binding 嘅重量啊，咁所以咧我都帶咗個磅去現場咧磅一磅呢個 face binding 嘅。之前喺我嗰條片啊，固定器大比拼嘅下集嗰度咧，都有磅過幾個 binding 噶啦，咁啊俾大家參考一下啦。2.18磅咧，大概係咩概念咧？就係比左上角嘅 Step-on 咧係重咗啲嘅，比普通嘅 strap binding 咧，即係右上角呢個咧，亦都係重啲嘅。但係咧就係比 Supermatic 咧輕咗差唔多有半磅，咁就應該最接近咧就係同 Flow 右下角呢個 NX2 咧差唔多啦。Flow NX2 係2.2磅。好啦，另外一個大家都好關心嘅問題就係 Face 究竟快唔快咧？會唔會仲快過 Step-on 咧？好，我哋而家就將幾種唔同嘅 binding 咧 side by side 咁樣擺埋一齊，再做個比拼先。咁嗰日咧，我都有機會咧試過嗰個 Battalion 嘅 face 嘅一個版嘅。咁佢咧嘅設計同32咧都係類似嘅啫，只不過咧個 strap 有啲唔同啦，同埋咧有部分嘅用料咧就係用咗 alloy 去代替咗膠。
不過咧，因為用料靚啲，所以咧佢個零售價咧都會貴啲嘅喎。由於今次試玩時間唔多啊，所以我唔想魯莽咁樣去下一個判斷，就話呢個 face binding 嘅性能係好定係唔好。我只能夠講咧，佢嘅設計上咧，可能係會掂到一個所謂嘅 sweet spot 啊，係喺呢個性能同埋方便裏邊咧，取得一個比較好嘅平衡。始終喺北美洲咧，而家佔大部分嘅用家咧，都係仲係用緊呢個傳統嘅固定器嘅。咁所以我相信咧，Face 嘅出現咧，就唔係主攻咧去搶呢個快穿嘅市場喎。我覺得佢咧係想俾呢個傳統嘅固定器嘅用家咧多一個選擇嘅啫。咁唔知你又點睇呢？不如喺下邊留言話我知。你會唔會打算買呢個 face binding 呢？定係你都係堅持用翻而家傳統嘅 strap binding 呢？定係你仍然覺得 step on 或者 supermatic 好過呢個 face 呢？好啦，今日嘅節目就差唔多啦。下次呢，我會 recap 翻呢，我喺呢個 spring break 嘅時候呢，去咗邊一度滑雪，有啲咩新發現，大家記住留意收睇咯喎。拜拜。